小姐喺邊度停啊？啊，前面街口嗰度落啊，唔該。前面街口，雙黃嚟嘅喎。吓，我平時都係咁樣落嘅喎，唔緊要啦，落一落好快嘅啫。唉，是但啦，是但啦。OK，多謝128蚊。啊，等一陣啦，等一陣啦。等等啊！啊，小姐真係雙黃嚟嘅喎，你快少少好喎。得，等一陣。哇！你玩拆利是啊？唉，唔好，我停前少少俾你啦。咁你係咪唔收錢先？喂，司機，呢度雙黃唔可以停車㗎嘛？麻煩你督車牌身份證啊！阿 Sir 俾次機會啊，個客要喺度停啊。喂，司機，你停一停我都放過你啊！你而家停到好似泊車咁喎，成條交通俾你塞斷晒喎，攞個牌嚟。唔係啊，佢喺度湊錢湊咁耐先搞咁耐啫嘛。關我咩事啊？你自己停喺中間啫嘛。唉，於你83蚊就唔使走。